最近連續睇咗幾單不同年齡層嘅女性中咗呢個愛情嘅騙局，有人40歲一夜之間冇咗50萬，有50歲有完整家庭俾人呃咗60萬。到底佢哋有啲咩共通點，又有冇啲咩方法可以預防呢？快啲入嚟同我哋一齊討論下啦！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喂，阿李神啊，係最近咧，你有冇發覺咧多咗好多呢個唔同年齡層嘅女性咧，可以咧都係會中呢個愛情嘅騙局噶噃。咁而其中嘅騙局咧，亦都係冇分男女、無分年齡、無分國界，而當中咧又有啲咩共通點咧？咁你聽到呢啲 case 嘅時候咧，又有啲咩想法嘅咧？係啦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李神。喺呢一節開始之前咧，記住咧俾個 like 支持我哋今日嘅分享，我哋呢個廣播係啦。呢啲咁樣嘅最近聽到呢啲咁嘅匪夷所思嘅個案咧，即係嗰啲年齡真係有40歲啊、50歲啊、60歲啊、70歲啊、80歲啊、90歲。有結婚啊、離婚啊、冇婚啊、單身啊、有老公啊、有仔女啊。簡單啲嚟講呢，真係發生喺任何一個人身上，包括你而家你聽緊我哋嘅廣播人都有可能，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好似好匪夷所思，可有啲 case 嘅設定啊，嗰個人設咁樣。咁我諗到呢，第一個共通點呢，呢啲女子呢，其實係好想人關心佢，係孤獨。咁啊，有啲咧就係想咧去揾翻嗰個被關心初戀嘅感覺。突然間諗到周星馳嗰套戲咁就關注嘅感覺。只要有人每一朝咧就話你好嗎？你早晨啊，你起身未啊？食早餐未啊 ？BB 豬，咁個人就覺得好開心。係喂，原來咁樣嘅喎。嗱，喺心理學嚟講咧，如果佢係用呢一個咁樣嘅 angle 嚟搞你嘅話，我覺得就係超級卑鄙無恥嘅，即係我個人覺得。即係用呢啲咁樣嘅呢啲嘅噓寒問暖啊，你今日食咗啲咩啊？今日翻風喎，着多件衫啊咁樣，即係呢啲咁樣嘅招數咧，其實真係橋唔怕舊，咁都得嘅，咁都受嘅。咁啊夜晚咧同你咧，嗱佢會投資時間喺身上，例如同你冇錯，晏晝又 text 你啊，夜晚啊同你 text 你啊，傾到好夜咁樣，即係佢會佔據你啲時間，叉隻腳埋你嘅人生裏面咧，係等你覺得咧，咦？你要你嘅信任好似真係遇到你未遇過嘅真愛一樣。其實呢啲騙徒咧最叻做咩咧？就係去填補你個空虛、你個空隙、你個 gap， 係咪咁樣啊？姐係啦，冇錯啦。但係現實之中，點解騙徒會對你咁好嘅咧？係咪因為你好特別、好 special 咧？定係因為你有價值喺錢方面？係咁就講得現實啲。如果有一個人又有錢又後生，點會揾我啫？又有腹肌又靚仔，係咪先？咁點解咁急住要黐住你咧？係咯，點解揾你咧？你有咩嘅情緒價值可以提供翻俾佢咧？咁佢梗係同你講話，愛情啲嘢冇年齡限制嘅喎，唔係話你唔值得被愛嘅喎，你係值得嘅咁樣咯，係咪？咁但係有時真係要問一句，佢愛你啲乜嘢咧？你除咗錢，你仲有乜嘢係可以提供到俾佢嘅咧？咁你呢個亦都係好值得你自己去反思嘅一樣嘢，係咪啊？一定要，即係當你係迷迷糊糊啦，你都要提醒自己，究竟我今日清唔清醒？你問下自己呢啲咁樣嘅問題。其實我哋喺外國咧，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先有呢啲 case。其實咧，外國啊、澳洲啊、美國都我哋聽到好多、見到好多，用埋明星上嚟你都可以到嘅。佢真係信佢同緊一路傾緊偈嗰個係明星。你有冇咁蠢嘅人都有嘅？係咪先？係咯，真係冇乜可能喎！你同緊 Tom Cruise 傾偈，同緊 Brad Pitt 傾偈，即係諗多一步，你都知冇可能啦，唔好玩啦！係真係嬲啊！嗱，咁
嬲之前，我哋都要講一講嗱，佢哋即係或者你身邊而家出現緊一兩個咁樣咧，無啦啦唔知喺邊度咧，會發條短信俾你啊，叫話自己係邊個咧，你同人傾緊偈，咁你就要諗啦。佢哋最中意同你講咩咧？就係你其實同其他女人咧好唔同，即係嗱呢個第一樣啦。哇！呢句真係呢句勁啊！呢句死得啦！呢句我同阿娜姐講嘢，阿娜姐都即刻信我啦。哇，係咯，係咪先？我咁唔同嘅，原來我有咩特別咧？嗱，第二個殺手鐧，第二個嗱，真係聽住啊，就係我從未試過咁認真，今次係第一次。哇，不得了啊！呢個不得了啊！呢個真係直頭瀡咗落地下咯，坐喺度都。你唔死啊？死未？喂，仲有一個死得啊！你比我老婆更了解我，更明白我。哇！咁係咪即刻捧到你上天啊？係咪先？不得了啦！呢個喂，唔係電視劇，係啊，我勁過佢老婆，特係咪啊別過佢老婆即係啊！絕對係一啲電視劇嘅劇本嚟嘅話，你知？係咯，你信唔信啊？現實就係咁樣發生緊。不得了啊！真係嗱，咁呢啲女子咧就係咁樣咧就沉船啊，仲要沉得好快啊！阿里莎，你會唔會覺得咧同原生家庭或者係本身嘅成長背景咧有啲咩關係咧？或者佢由細到大咧其實都冇乜點樣感受過被愛嘅感覺啦？咁啊唔使等好耐啊！咁騙徒咧就會以各種唔同嘅方法咧就會開始問你落水借錢㗎啦。係原生家庭咧，就一定會有關係。點解？因為咧，即係關係同埋愛呢樣嘢係由屋企付出嘅，即係父母你一出世就父母俾你嘅。咁如果父母冇去行嗰一步，話俾你聽，解釋俾你聽，愛係啲乜嘢？即係父母愛、子女嘅愛、朋友嘅愛，第日你嘅丈夫嘅愛，或者你男朋友嘅，即係呢啲一定要係有好正統正規咧，係父母要教過，又或者你出嚟做嘢啊、做人啊咁樣學翻嚟嘅。咁唔係話個個都，我哋咁嘅年齡咧都有少少咁樣嘅概念啦，可以話嚇，唔係人人都有嘅。我見到有啲都仲係懵下懵下嘅嚇，咁啊。咁如果你係真係懵下懵下嘅，突然間有個人飛出嚟咁關心你，中招其實係真係情有可原嘅，我明嘅，係咪？等咗咁耐。喂，阿里神啊，你有冇諗過其實點解呢啲女子咧好似冇自己嘅朋友咁啊？即係個個都係淨係同個騙徒喺度來來往往喺度講埋呢啲咁樣嘅説話，咁但係佢好似自己冇自己嘅社交圈子喎。即係如果佢有個譬如有個姊妹咁樣，佢可以同個姊妹講：喂，我最近撞到啲咁嘅嘢，咁可能個姊妹一點佢，咁佢可能醒咗就會唔俾人呃噶咯喎。佢哋真係嗰個社交圈，你朋友就唔需要多，可能一兩個，咁你係可以講到嘢嘅。咁即係起碼唔會咁快中招喎，係咪先？你覺得點啊？會唔會啊？嗱，咁樣嘅，如果你係咁笨實嘅話咧，你啲朋友咧都係笨實嘅，都唔會係咁精靈嗰啲嚟嘅。哦，咁加上我以前都同你傾過好多偈，就係話係其實如果你身邊咧有啲朋友咧肯同你講真心説話，我哋話你一定要係去感謝拜神去還神嘅。因為呢個生命裏面唔係人人咧都肯同你講真話，付出對你嘅真心，唔係個個都會肯。如果有一兩個嘅話 OK， 嗱，你陷入咁樣嘅情景嗰陣時候，有好多咧都會係喺自己困埋自己一個盒裏面。咁喺度幻想，你明？你知英文叫做 fantasize 啊？係 fantasize 係 fantasy 係唔會同人講嘅喎。係，即係佢自己即係左手同右手咁樣玩手指玩得好開心咁，我做乜話俾你聽咧？即係你個腦喺度互相喺度傾緊偈啊！你問就我答咁樣，我問我答咁樣啊？嚇，係啦，係。嗱咁嗱冇 anyway 嘅話啦，即係如果你 fantasy 唔牽涉到錢銀嘅話咧，都 OK 嘅，係咪先？嗱，如果開始問你借錢咧，咁我哋有咩方法可以知道究竟有啲咩問題咧？嗱姐，係啦，咁有幾點大家都係要注意嘅，記得注意，記得注意，記得注意，重要嘅信息講3次，係啦。第一，網上認識嘅，從來冇正式見過面嘅，唔可以信任。OK？講未來，但係唔落地行動，唔講實嘅，即係淨係得個講字嘅啫，冇實際行動嘅，等於高危。
OK，明白任何理由，死人冧樓，叫你出錢，即刻 stop，即刻走啦。即刻拉黑佢，係啦，嗯得唔得？第四，係阻你同朋友傾嘢嘅，身有屎有鬼嘅，肯定有問題。即係唔俾你同人，你千祈唔好同你朋友講啊，你一定有問題，係啦。第五，你一猶豫一唔想俾錢佢咧，佢就開始情緒勒索你，咁就係等於騙徒嘅特徵，就係呢5大點，大家要注意嘅。呢個第5點呢一個先係啦，呢個第5點好緊要啊！情緒勒索咧係佢哋嘅絕招，亦都係最後一招嚇。你出埋咧，你淪陷嘅話，你就好大劑噶啦。諗下結論啦喎，咁被騙嘅女子咧就唔係貪心，唔係蠢，而係太渴望被愛，咁而自己蒙蔽咗自己嚇。咁第二咯喎，年齡咧就唔係問題，孤獨亦都唔係罪，但係將你嘅錢咧攞出嚟嘅話咧，你嘅未經過一啲嘅朋友嘅驗證嘅考驗咧，呢個就係一個高風險嘅行為。咁啊，我同阿娜姐係唔會做嘅嚇。咁啊，希望其他人都唔好做啦。咁第三，都揾一個你信得過嘅朋友傾下。你可以話：喂，我想問你啲嘢啊，咧我有個朋友咧咁樣啊，你覺得點啊？係咯，其實原來係佢自己啊嘛。係咪啊？即係啲橋唔怕舊，咁都係講話朋友嘅啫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身邊咧有啲咁嘅人咧，你都勸下佢，係嘛？唔好笑佢。send 我哋今日呢條片俾佢睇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咁啊娜姐去到我哋嘅節目嘅尾聲咧，咁我哋都講下啦。咁本片嘅資訊呢係純屬分享啦，就並非一個附上任何嘅法律或者財務建議啊。如果你遇上任何詐騙嘅話呢，我勸你哋盡快呢去聯絡警方或者相關嘅機構求助。如果中意我哋今日嘅節目，可以用 Super Fans 去支持下我哋嘅製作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多謝你娜姐，好，拜拜。